1129，但願人長久。今日我同4月結婚，首先介紹下我哋龐大嘅兄弟班底。第一個蛋傑，花車司機，喂有搭花車俾多啲你。好，第二個肥張。好，收工。好，子豪，我細佬子豪，走啊！係好呢個康仔，喂，美姐，早啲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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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哇！呢個好似揼多兩嘢咁。追到。後面嗰個仲問記攞。收咗啦。攞咗㗎啦，攞咗唔好扮嘢。好啊 ，boy，睇個法定時間先。點啊？法定時間。而家9點半。出發未？未。差唔多啦，就嚟啦，咁啊！2、3。4月留下足象棋，唯有愛侶無了期。只想上班講句話，為何常常關電話？雖然眼界只不敢信，原來戇居係阿叔。攞翻道具啲眼鏡啊！邊個？喂，女家準備好未？我哋上嚟啦。女家準備好未？女家準備好未？男家係未準備好嘅。準備好未 ？Ready 啦 ，Ready， 我哋殺上嚟咯喎。好，上嚟啦 ，Go！ 認到啊！佢第一個嚟睇下。你點證明你係阿 boy 咧？完全睇都唔似係阿 boy。徐武睇下，徐武嚟睇下，係咪啊？衰蛋樣，一唔撚嘢，你成日都穿到話嚟，防彈嘅呢個，可唔可以影下佢哋嘅啫？好3999696969成嘢啦！唉，唔要啊，唔要啊，有啊，你望住先，唔要。20蚊你都唔要，梗係要佢先啦。真係好。喂，白雪公主衫準備。我哋攞緊啊！係啊，我哋到啦！好黑咯，大家晒到黑。我哋見過20蚊。唔係，呢啲叫誠意啊！唔係㗎，唔係20蚊俾康間嘅，我哋俾康間，啱啱唔係康間係認錯人。唔係康間20蚊啊嘛，係嘛？40蚊即係高級康間，高級康間。好，我哋走。有吉士閂埋道門，唔好走啲冷氣。拜拜。解款車嚟啊！解款車嚟㗎。咪叫做做心落嚟㗎，攞埋。好啦，你過嚟啦。喂，解款車嚟未 ？OK，熄緊車，熄緊車。行過嚟，準備件衫。係啦，準備先啦。我哋。係咪啊？總之對面加3粒字喎。喂，到未啊？對面3粒字。係啦，唔好嘥時間啫，你解款車開第一間啦。喂，蛋傑。好先。唔使啦，啲錢我攞去啦。蛋傑。係點啊？講步先。一陣後補吧，利是後補，後補。好開心啦！第一關。袋住先，一陣戒佢走啊！我哋由大會司儀啊 Crystal 講解啊第一關嘅遊戲。係企前啲，企喺新郎哥隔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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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係啦。呢度見唔見到非常美麗嘅白雪公主裝束啊？有冇底裙啊？應該有嘛？好啦，而家着上呢一套咁靚嘅白雪公主裙。我而家着。係1分鐘內啊！1分鐘內。唔係啊，好多嘢。你呢個碌我都見到啊！喂，早晨。
有冇查未啊？有冇查未啊？有蝴蝶先㗎，中嘅，喂，包頭喂！佢依家有個蝴蝶。兄弟唔好遮住新郎哥，兄弟。喂，咩事啊？喂！呢個好吉啊！我頭好吉啊！調轉咗啊喂！係佢中意睇呢件衫着。隻手咧，伸隻手入嚟啦。唔係你又攞你隻手咧唔會落去嘅。童裝嚟嘅。準備咗膠紙同埋膠紙㗎啦。自己諗辦法啦。啲藝術舞提供膠紙呢個。你自己剪裁啊！呢個都做得落喎。佢着得落喎，嗰個咦個老細冇呃我喎。佢話肥佬都做。係咯，佢話肥佬都着得落。喂，有冇橙啊？整兩個橙嚟啊！喂，好啦，得唔得啊？紙杯塞唔塞到啊？紙杯係得啦。喂，你記住係咯。喂，咁樣行好啦，其他人大細波，係咪有咗啊？有咗啦，唉，俾埋你啦嗱。而家兄弟有咩做啊？兄弟，麻煩你哋白雪公主冇理由。唔好睇股票啦，喂！冇理由冇出有啊！收人真係大聲啊！炒。冇嘢，一齊放下武器先啦，放下武器啦。跟住嚟咯，喂！係啊，隨時可以補翻影翻，即係開門利是多5萬蚊嗰啲咯。喂，7個㗎真係。總之打車翻嚟翻嚟啊！係啊，因為攝影師嚟嘅 OK 㗎，OK 㗎，得。好啦，嚟啦，阿雪姑車友啊，呢度我真係雪姑車友啊！你係啊，係啊，好嘛，雪姑車友你哋。真啊！你7條友嘛，7友，係啦，快啲啦，7友。阿雪姑車友啊，整翻首歌表演下俾阿 April 啊，作翻首歌俾佢聽啦。攞雪姑車友填詞啊，好啊，歌仔隊，好啊。但係要跳舞，但係要跳舞個噃。我淨係識唱嗰個版本，又冇得試。4月小藝人，4月被背恩 OK。係啊，好。準備，2、3，4月小藝人，4月被背恩。喂，仲有喎，要代表愛意喎，而家你要代表你點樣愛佢喎？係咯，擺出嚟，我等緊攞出啦，做埋出嚟啦，嗰啲愛。係，喂，你7個人有7個棍，淨係冇恩先過癮咁咯。打到咁啦，冇所謂啦。好，你再一次啊，全佢再一次啊。有冇啊？唱3番啦，咁樣講翻出嚟。重新嚟過啦，係啊，重新嚟過啦。剪到你傻嘅嚟啊！1、2、3，4月小藝人，4月被背恩，7個人有7碌棍，淨係我冇恩先過癮。咪得啦，係嘛？都唔係愛佢嘅。愛佢喂，做晒出嚟，神一個人把做晒出嚟㗎啦已經，係啊，好啦。人先得㗎，喂，翻嚟啊，我哋準備㗎。嗱咁啊 ，Uncle Auntie 放心，交女俾我，因為點解啊？因為若要嫁得好，請嫁放蛇佬。咩啊？全部都有改詞啊！有改詞，有搞錯咪講啦，氹落交開心啊！我哋要原創㗎嘛，我做到詩得唔得先？愛冇愛滿意我做到詩得唔得可以先？若要嫁得好，請嫁放蛇佬喎。你要大聲啲啊！Uncle 喺裏邊啊，係咩？Uncle 喺裏邊啊，你大聲啲啊！快啲唱啦！唱歌你嗌啊！唔係，你唱完咧係愛阿 April 之後就愛埋你岳母。我獨唱嘅啫。April 喂，好大鑊，我哋班姊妹唔掂。佢哋琴日咪嗨多咗。快啲啦！係啊！即係又唱歌又唱歌。1、2、3，4月小藝人，4月被背恩。
款車啱啱嚟到啊！唔好意思，第二關。收貸款完喎。咗你就走㗎啦，嚟唔係，收先，點收？有錢，開始有意見啦。睇下滿唔滿意一次。企喺阿新郎哥隔離啊，係啦，或者滿唔滿意先啊？睇下先。我哋賭咗睇有價。翻咗嚿水俾你啦，咁。我都有一嚿。滿意先冇咧。喂，仲有你嗰看間20蚊啊！試埋佢。浸啊，試埋。試埋佢啦！豪俾你50蚊。唔使講啦，第二關啦。總之3蚊算啦。係啊，3蚊算啦。呢個唔好諗住咁快有得讀，你落翻去大街嗰度揾翻幾多個啊？唔得啊。3個啫，3個影相，着翻呢啲裝出。大家要扮小女人係啦，然後即刻 upload 上 Facebook，我哋喺度睇。哇！係啊，得睇3張。喂，冇電話摸上冇喎。咁你諗過啦喎。大叫上嚟。唔使啊，你影相，跟住 upload 上 Facebook 度。即係睇住張。係啦。即係唔使讀嘅。揾啲街坊，揾啲街影相啫。唱嘅話嘅乜嘢？upload 上 Facebook 啊！喂，你食飯啊？我叫我媽過嚟。我媽做乜嘢啊？隔離鄰舍先夠熱鬧喎。落下邊我哋贏緊嘅喎。冇理佢哋啦。打我個叫先。哇！妖啊！做咩啊？衰咗啊把槍！咁你嚟。我哋先。哦，入得。我頭有冇亂到啊？冇啊，我頭髮好梳得好正啊，整 set 到好行啊，嗰度。我油得晒啊！我哋睇入嚟，唔緊要㗎。嗱，我哋有槍喎。有槍喎。走，我哋有槍喎。紅手你接過你咪嚟。有個婆婆，我早晨，可唔可以同我影張相啊？我靚仔。我哋唔敢俾我。喂，我呢個喂，多謝呢個街坊真係好啊 ！Thank you。OK，thank you。啊，俾心機分我啊 ，thank you。走啊驚！係甩咗，跌咗，好嘢得。跌咗。係講咩？係好嘢，阿婆。唔該晒，我影相嘅。你唔好遮住。係啊，救住命！哎，OK，好啦，唔該晒阿婆啊，唔該晒。身體健康。啊，炒股你贏晒啲錢啊！新郎哥，你跪地啊，俾個花佢啊，好似俾個花佢咁樣，新郎哥。係，咪有個心啊，俾佢啊，唉，OK，好，立阿公。阿公公，你使唔使驚啲啊？驚啲好驚。上 Facebook 喎，你冇 upload 到邊間？好，唔該晒 ，OK，好，唔該晒，好。好嘢。要持埋佢啦，協助。呢度，準備。呢度，仲有，準備。OK，好。揸條嘢啊！即刻就抌咗人波。點攻啊？冇得攻啊！好笑。又攞啲咩出嚟啊？你要傳啲街坊啊！揾咩搶咗佢？有啊，有㗎。走晒喎，你兄弟走晒啦！喺攝影師個哥哥個機度啊！新郎哥，嗱，話俾大家聽，頭先你挾持阿婆同埋挾持阿公同埋挾持姊妹咩心態？我覺得我係用一個好認真、好虔誠嘅心態去挾持嘅，因為我真係好想娶老婆今日，冇辦法逼，即係冇辦法啊！我即係你逼到我去盡頭，我唯有挾持嘅啫。唔好喊啦，買擺個最嬌俏嘅樣出嚟影嚟，1、2、3，卡哇伊咧，1、2、3，卡哇伊。喂，你啲兄弟真係唔幫你。啲兄弟走晒喎，佢翻屋企。喂，新郎哥加人工。喂，加人工啊！3蚊。幾時會講啊？除乜？出一隻。呢度。我有啊！兩張。咩事啊你？姐啊！
除埋啊！唔該。唔係喎，個咪又做得幾精緻好啦，喎。係啦，嗱呢個5味方程嘅玩法，咁咧多謝你哋貢獻出嚟嘅物啊，咁咧姊妹姊妹唔好借鏡，姊妹。唔好意思啊。上埋鏡啦。全部我整嘅，有5種味道嘅。咁咧你就派出你3個兄弟，你話想玩你啲兄弟啊嘛，嗱，而家有得食啦。3個兄弟。阿龍阿虎係嘛？阿堅，你負責講佢要食啲乜嘢味道嘅，我哋講要食咩味道嘅。阿龍，你指揮佢食嗰樣嘢。晏晝。阿龍3個。晏晝啊，Chris 教啊。阿龍食乜啦係咪啊？我明啦。5種味道嘅嘢，甜、酸、苦、辣、鹹。鹹咯，梗係要。鹹啦，阿龍最鹹啊。唔好意思，係我哋講嘅。蒙眼先，派出邊3個啊？阿龍啊你啊，阿虎，喂，就係講你叫佢食乜嘢？阿龍味道嘅。好啦，姊妹準備啦喎。甜咧就有棉花糖啊。阿龍，阿 Chris 你行開少少喎，好正啊我哋。嗱，呢度係咪阿龍食先啊？哇！你哋認唔認得啲咩㗎？晏晝一星期啊嘛。唔緊要，我有啲核突啲嘅，唔使驚。知咩？咁由阿新郎哥俾指示咯。嗱，呢個咧係甜嘅，呢個咧就係苦嘅，呢個係餅乾咧，餅乾就係辣嘅。呢個噏嘅呢個，係啦，你中意食就食啦。呢個華妹係鹹嘅，係啦。先，買嚟啊喂，行啦，好，求其擔啦。你指示嘅邊個啊？聞啦，阿龍，我一齊食咯喂。新郎哥佢認唔認得你啊？佢認唔認得你啊？阿龍，我最叻打阿龍。好嘅，下個阿虎，晒啲苦嘅佢。阿虎，我想食辣啊！阿虎冇啊，冇得辣啦，冇得揀啊！阿虎，你會肚屙㗎？你講聲。阿虎，喂，你俾指示點做㗎？誒左啲啊！有啲人講到喺呢度，呢度。好臭啊！好殘忍啊！求其啦，喂，呢個係啊，呢個啱啊！嚟啊，伸條脷，阿虎，哇！咬啊乜嘢啊？哎呀！食第二個啦，食第二粒啊！好啊，就呢啊！食晒佢啊！唔好阻住啦，食晒佢啊！繼續啊！阿炮，我冇驚過啊！食咗20幾年啦。係啊，唔係啊，你買苦佢先啊！你即刻冇苦啊都係。食晒佢啊！有9粒啊，長長久久。誒左啲，之後左啲，係啦，45度，係啦，3秒。